大家好，而家係1月2號嘅6點58分，我哋而家要去幫人拎 M 記啦，ice latte、ice cap 啦，就係麻煩咯。好，拉你。一開始咩？哇 ！Free！ 失禮晒，唔識嘅唔識。哇，好油啊！正。走る電車の中ゆらり後ろ向きに流れる景色を一人座って見ていた昼下がりの日差しは夕日のオレンジ色に染まって藍色の空に押しつぶされてくその最後の光を惜しむように目で追いかけたのは今日でバイバイだから明日を捨てるために飛び出した逃避行片道分第一件事係買口罩。睇咗啲咩啊？喂，好 dry 喎，朋友。どこまで行くの？どこにも居場所なんてない私をこのまま夜に置いてって。有密碼㗎，佢教你點。置いてって。不意に窓から見えた景色が。你躝啦！點啊？佢咧佢好入味啊，即係又唔係好鹹啦。好撚到，好撚到，即係呢個係呢個關東煮係AMS 界嘅關東煮 Breaking Bad。Make sure 我着條褲，OK？好好食，我食咗豆腐，少少護士，少少護士，年糕嚟㗎，年糕。我可唔可以咧唔食嚿年糕，淨係食嚿皮啊？你食屎啊你！咁你唔係，我淨係食嚿皮唔食年糕。我唔中意食年糕，我中意食嚿皮。心に手を引かれて降りた海辺の街波の音にただ導かれるように歩く誰かに呼ばれるように近づいた海のほとりここには一人このまま唉又食關東煮啊好撚到，好撚到。哇你食飯啊而家會唔會有啲誇張啊先生我而家去熱鍋啊今天我們來到小玉子的 Family Mart，Family Mart 點的那個關東煮，就是國內的水煮菜嘛，粉絲先吃。哇！体をここになんて考えてた私の前に突然現れた君は月明かりの下青白い肌白のワンピースこんなとこで何しているのなんて急に尋ねるから言葉に詰まりながら君は君は何かを取り佢落多啲啊出それは少し古い花火セットそうで気づいた彼女はコンクリートの上差唔多。私だった今日で全部終わりにするとき佢乖乖煮咯。唔下件山藥きっと私があの世界に近づいたから見えてしまった出会ってしまったそんな君と二人で花火の風を勁啊！勁啊！哇點啊
我哋試，好食。點 ？Another level shit。首先咧，係有人拍你膊頭，跟住有啲人咧就話隔離話煙你，跟住我就話嗰個好似係個女嚟嘅，之後隔多咗一陣，啲人話唔係喎，嗰個好似係男仔。呢個叫 Vigo。我想買條鏡咩視頻？試下嚟你啲黃包幾多錢都俾你知好晒，真係搞死我！攞你錢出唔知做乜嘢？唉，真係肉酸啊！啱啱好。OK，呢個。OK，到啦。OK，耶，太好睇。耶，你個蛋撻。今日有咩感想啊？即係點解而家已經11點幾？今日有咩感想啊？我想多謝樂小姐。多謝珍姐，多謝咁多俾機會我嘅導演，多謝咁多個潤我嘅人。即係未去到話好相似，但我已經盡咗我自己努力，我真係好多謝各位。我問你今日有咩做手？把張紙俾謝氏大佬。你唔好留咁多就謝氏，多謝我嘅屋企人，多謝我以嚟嘅支持。冇你哋，我唔會有今日嘅我，我唔會上到呢個台，我會上嚟呢個台。呢個台係屬於大家嘅。之後咧，我覺得因為感受就係好痕啦，好凍啦，好肉酸，好窮啊！跟住坐人，屌我一句嘢冇撚講過，你班仆街！呢個咖啡辣啡咯。準時先吃。幾開心！打晒鼻鼾，我哋咧，拜拜。見ると当たり前のよう